我呢係一個好中意食牛肉嘅人，OK，但係而家我戒咗啦，我冇食牛咗啦。點解戒嘅？就係因為呢個事情，我發咗我落咗地獄。我由細到大，我都係成日同我朋友講嘅，拜咩神啊？和面有和杯有聽，成日會咁講。而家我就唔會咁啦，因為我有發生過咁嘅事啊。個馬拉妹呢，就睇到對面有一個女仔，叫佢過嚟樓去傾偈，佢就唔見咗3日。過咗呢3日過後，個女仔就出現翻向張床嗰邊，同佢同床啲馬來人就問佢：你知唔知你失蹤咗3日啊？佢講佢冇離開過，佢只不過係響守夜嗰邊。又翻到嚟我個講古嘅時間啦。咁我又係 Toy 同埋 Jeff 啦。係啦，我聽過 Toy 咧，佢之前嗰個鬼故咧就未講完嘅，今次又繼續啦。仲有2、3個鬼故係未講噶啦，咁我而家講埋去。好多年前啦，10幾年前，我記得我當兵嘅時候呢，我當嘅兵房呢就係響循道嶺嘅。OK， 職外園即係打巴附近啦，嗰度有一個我哋 highway 去怡保嗰陣時，你會經過旁邊睇到一座山有水嘅。哦，嗰個好高嘅瀑布嗰個啊，嗰瀑布我係當嗰邊嘅，比嗰邊再入少少啊，係右中原嚟嘅。咁樣10幾年前我當呢，我記得我嘅 camp 房入邊係有400幾人。咁我都好少下啫，400幾人係一期。一期啦，即係一年入邊係有3期嘅。哦 OK，我當嘅第一期啦，係最多人嘅，400幾人。每一個人你當兵呢都係要去守夜嘅。咁樣400幾人係分開男同女啦。咁樣女嘅宿舍係有4個 block， 男嘅宿舍都係4個 block。咁樣呢件事呢係發生喺女宿舍嗰邊嘅。呢一個亦都係成個 camp 房入邊都知嘅一個鬼故事嚟噶啦。OK， 一個鬼故啊，唔係鬼故事，真實係真實嘅。每一日都要有大概係8個人去守夜嘅。咁樣有一晚呢，有個馬拉妹就守夜啦。佢就睇到對面有一個女仔坐住槓桿。你唔好覺得奇怪啦。因為呢啲槓桿你講係睇到係電影先會有咁樣嘅畫面嘛，但係點解有槓桿呢？其實有原因嘅。咁樣我哋當兵呢係好成，因為我哋唔得玩電話嘅，淨係可以拜5、拜6、禮拜半日咁樣可以用電話嘅啫。咁其餘嘅時間呢，我哋就會揾啲嘢嚟做咯，即係自己 DIY 響樹嗰邊啊，整啲麻繩嚟綁啲槓桿啊，或者係整啲滑滑梯類似咁樣擠響嘅宿舍，起碼有時冇嘢做都可以坐下咁樣嘛。OK， 咁個女仔呢，個馬拉妹呢，就睇到對面有一個女仔，叫佢過嚟樓去傾偈。哇！夜媽媽有個女仔坐槓桿，呢個都好唔對路咗噶啦。佢仲敢過去，真係佩服佢嚇。隔一日呢，呢個女仔就失蹤咗啦。哇！緊張，佢就唔見咗3日。佢唔見咗3日，我哋就全部都知道呢件事啦，咁就去報警去成啦。但係呢件事呢，因為比較嚴重，所以嗰陣時呢個 case 呢係冚到好實嘅。過咗呢3日過後，個女仔就出現翻向張床嗰邊，無啦啦咁我出現翻，冇人知道佢點樣出嚟。因為佢半夜嘛，第2日佢一瞓醒，嗰啲人闖佢床隔離，做咩你蒲翻頭咗嘅？咁我個守更嘅人有冇睇到佢翻嚟？冇啊！哇，好邪喎呢度嘢，係無端端又喺床上嗰度，係同佢同床啲馬來人就問佢：你知唔知你失蹤咗3日啊？佢講佢冇離開過，佢只不過係響守夜嗰邊行過去同佢傾完偈，翻去未翻去瞓，過後就已經失蹤咗3日。哇！呢件事過後咪真係個個人都冇乜敢守嘢啫喎，梗係啦，我喺現場我都怯啦，因為嗰陣時我哋真係發生咗過，我哋第2日我哋都有喺學堂講嘅。Jeff 有咩新故仔啊？有嘅，國兵啊，有舉辦過 fun run 㗎，知冇？有一個參賽者到而家都未揾到，好似係跑啊唔見到咗，係啊，好神奇喎呢樣嘢。佢哋跑邊度先？嗰啲森林啊，嗰啲幼仔巴啊，嗰啲咁嘅嘢。
呢啲山嘅嘢每個國家都有咁嘅 case 喎。係啊係，但係好少啊，好少啊。都係睇命水嘅。有時我自己朝早凌晨6點啊，我都係咁樣行，一個人咯，入森林咁樣行咯。有遇過冇？冇喎冇。熟就係嘅。聽講佢哋講係行衰運啊，或者係你天生嘅咁嘅體質正可以。有時我係夜晚上山踩個車落山咁落，都係冇啊。但係我係快啦，唔知佢追到冇啦。呢個嚟搞笑嘅，都唔係嚟講鬼故嘅。呢個 OK。咁而家我講進入第二個鬼故噶啦，OK？呢件事係發生喺我自己嘅真實案例嚟嘅。我呢係一個好中意食牛肉嘅人，OK？但係而家我戒咗啦，我冇食牛咗啦。點解戒嘅？就係因為呢個事情，有一日我就同朋友啦，嗰陣時我未響怡保嘅，我朋友嚟怡保去麥當勞食 Big Mac 啦，食咗 Big Mac，我就翻屋企啦，翻未來。咁樣我夜晚我發夢喎，呢個夢好奇怪，我發咗我落咗地獄。成日 send 到咁多地獄稿俾我，依家中意落地獄啦，係啦，我就發生過咁嘅事。咁樣我嘅夢入邊呢，係一個光一個暗，我就企喺中間。咁樣我記得我夢入邊係仲有其他人嘅，但係嗰啲人你睇唔清楚嘅，佢就好似朦朦咁樣，一條係暗嘅路，一條係光嘅路啊嘛。咁樣佢係響森林入邊，佢係兩粒山窿嚟嘅。OK，正常嘅你會行邊呢？光定係行暗啊？光噶啦，係咪？咁樣我明，我同你一樣，我就行光咯。呢個我就個畫面我就睇到有啲人係走去行暗，我就講搞咩啊咁暗，行嗰邊，梗係行光嗰邊啦。我就行光嗰邊咯，一入到個山窿入邊啫。佢就穿咗去，好似白森馬欄咁樣。成個白森馬欄咧，你就會 feel 到唔係我哋而家呢個年代嘅，好似大概係響啱啱有馬戲團嗰個年代咁樣啦。你就會睇到好多光啊，好多嗰啲人啊，響度路邊兩排響度表演，紫色啊、粉紅色，咩顏色都有，多姿多彩嘅。嗰度就賣緊冰糖葫蘆咁樣嘅嘢啦。你會睇到好開心嘅，行到咁上下，點好似唔對路咗咁樣嘅？成個畫面好似嗰個唔係一個畫家畫嗰個圖案，一個男仔咁樣，咁啊尾成個畫面係轉噶嘛？甩行啦嗰個。你會 feel 到成個場嗰個情景係咪開始慢慢好似有啲扭曲咁啊？會唔會係正常嘅畫面咗？後尾你就會睇到慢慢行下，你會睇到你旁邊嘅馬戲團啊嗰啲咁樣嘅白森馬欄嗰啲，一下就變咗做咩？有人喺度拉泥啊、石頭啊、拉泥，後尾又有啲喺度打釘啊。後尾我仲見到好有深刻嘅就係一個人巨人，佢嘅一步攬啊，可以當我跑10步，即係我依度跑過去啊，計4-5秒啊，但係佢一腳啫就已經過咗去。當我發覺呢件事過後，我就望佢後邊，做咩啲人越嚟少咗嘅？跟住我哋，即係我哋一大班入噶嘛，越嚟少，你會睇到嗰啲人開始慢慢俾人旁邊嘅人捉走咗。我哋開始驚咯，未諗住倒後走咯，夢入邊係走唔到嘅。咩褪唔到？有人推你前去？冇噶，你係褪唔到噶。成個畫面淨係你只可以向前行，個嘅光只會向前一路有，但你後邊就慢慢越嚟越好似吸你咁樣，越嚟黑洞咁樣啊！越嚟黑越嚟黑。我一望過去後邊，屌咯，冇剩翻幾多個啫。後尾個我都係其中一個捉走咗。咁一捉走咗呢，我記得我嘅畫面係好亂、好模糊嘅，成個畫面係好混亂嘅。咁樣我哋咪掙扎咯。無端有一個白色嘅影子，佢好快嘅衝入嚟，後尾攞佢嘅衫，我記得好有印象係佢件衫好大件，佢件衫一笠過嚟，佢就將幾十人笠晒落嗰個佢嘅
袋入邊啊嘅衫布入邊，後尾佢就同我哋講，我好記得嘅，邊度都冇望，睇住我跟住我走。但係嗰幾秒，唰一聲就翻去我嗰原地。之前我未入去之前，我企喺個森林嘅中間，後尾旁邊依然都仲係一個光一個暗。嗰個師傅就同我講：你知唔知你正話去咗邊度啊？我唔知。你去咗呢個地方係地府嘅。嗰個夢入邊，佢就有啲人佢就叫佢行呢度咯，有啲就行翻呢度咯。後尾過後我就醒咗。哇！呢件事最神奇嘅地方係喺邊度呢？發生呢件事嘅上一個星期 ，OK， 有個 auntie 佢係怡保人，因為我住美羅啊嘛，咁樣嗰個 auntie 呢，佢就嚟我屋企打包茶，佢就睇到我，佢唔識嘛，佢就翻去同佢嘅朋友講：喂，你嘅朋友嘅仔啊，左右啊有兩個人跟住佢嘅，因為嗰個 auntie 係睇到嘅。後尾我媽呢就知道咗呢件事，就同我就叫問嗰個 auntie 睇下有咩辦法。後尾嗰個 auntie 呢就同我講，叫我冇出咁多夜街。成嗰陣時我記得係差唔多接近9黃夜噶啦。啱啱過季節咯。個發生呢件事過後，後尾我就發呢個夢咯。發咗呢個夢過後呢，隔一日我就去9黃夜。本來我係冇諗住去嘅，因為我嗰陣時我都未信呢啲神神鬼鬼嘅嘢。後尾過後我就將呢件事同我朋友講，佢就講：你發生嘅呢件事同經書同嗰本地獄嘅類似咁樣嘅，即係有根據嘅呢啲嘢，係同我發生嘅係一模一樣。哇，係好邪喎！因為佢好中意去了解啲嘢，佢就講：好彩你係醒得到。因為通常發親呢啲咁嘅夢啊，都係嗰種佢哋講有啲人瞓覺瞓死啊，就係通常係咁樣嘅 case 嚟嘅。之前我發呢個夢，有個師傅入嚟救咗我，咁樣證明我都未係時候啦。佢就講咯，不如咁啦，我哋今晚去9黃夜問問師傅睇下咯。我就同佢去咯。一去到個師傅，佢又叫我過嚟，咩叫我過去嘅？佢就坐住啦。我坐住個師傅隔籬，個師傅係濟公嘅。你尋日咪發咗一個夢啊？你有冇同佢講嘅？我冇同佢講嘅。咁神奇？係。哇！咁我真係好勁啊！我哋個師傅就講：你呢個夢，你係咪發生啲事？但係有個人嚟救咗你啊！哇！你又話完全冇同佢講？我冇同佢講。阿碧哥佢就講，入嚟救你嘅人呢，其實係我嚟嘅。呢度有啲好笑啊！你發夢前一日你係咪食牛肉嚟啊？咪一個師傅係上咗童嘅，上咗童啦，有童身嘅。阿碧過後嘅前一日呢，我係真係響怡保食咗嘅 Big Mac 嘅，講牛肉 Big Mac 啊，我又好中意食嘅。阿碧哥佢就講：你屋企拜觀音噶。你唔好食咁多牛啦，你聽話吓，佢就叫我戒，後尾我就戒咗牛肉。多1-2個禮拜，嗰個 auntie 咧就翻嚟同我講：你呢個劫應該係過咗噶啦。佢就送咗呢個佛牌俾我，佢講保佑我嘅。呢件事呢，其實從我未發呢個夢嘅之前，auntie 已經睇到咗。後尾我發呢個夢過後，我再遇到個師傅救咗我。後尾過後再晏啲再送俾我嘅佛牌，成件事係響嗰個幾個月嘅事情發生嘅。好彩你遇到一個晏啲咯。應該係講我嗰個晏啲同我講呢，其實佢係過後我先知，原來我會發生咁咩事。所以呢個晏啲遇到係佢係俾我知道我即將要發生呢件事咁樣啫。好彩嘅係應該遇到個師傅，遇到個上咗童嘅濟公師傅去入嚟。救咗我喺個夢入邊。哇，咁樣都好神奇啊！咁樣成個事真係好神奇啊！我由細到大，我都係成日同我朋友講嘅，拜咩神啊？和面有和不有聽，成日會咁講。而家我就唔會咁啦，因為我有發生過咁咩事啊。你舐過嘢咗？我舐過嘢咗嘛？我知咗嘛？舐過嘢知驚咗啦，知驚咗，所以我就知道呢啲嘢唔係
唔係搞搞笑嘅，唔係搞搞笑，係啊！但係地獄梗我都仲係會繼續 send 俾你 send 俾嘅。我得啦，我唔想落地獄啊！我落親地獄咧，見到兩粒窿一定行黑嘅。我睇好多鬼故啦，咁我睇好多真實案例嗰啲人哋講嘅鬼故啦，都會發現佢哋講嘅嘢同你好 match 嘅。係啊，因為佢哋亦都係講格基落咗地獄。一落地獄咧，佢唔知格基落地獄，佢一落到去咧見到兩粒窿嘅，就係一黑一光。係喎。哦，就係咁樣嘅喎，好奇怪，同你講嘅好 match 咯，但係佢哋都唔知道係地獄嚟嘅。咁樣有講入到去嘅情景係點樣？佢就冇入到去，因為佢就比你好啲。佢哋講佢冇咁白啊。冇，佢行到落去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嘅阿爸喺缸嘅門口嗰度咧，即係山窿前面咧，缸嗰個位，就見到嗰個佢嘅阿爸啊，叫佢依度唔係你嘅地方，你冇入嚟。哦，叫佢走咁樣啦，叫佢走，只要保護個仔，叫佢唔好落嚟啦。應該係啦，咁我就行去黑嗰度就出翻嚟咗，就冇入到去嘅，佢係冇入到去嘅。但係咧，後來佢就知道呢個係地府嚟嘅人。我就冇入到個黑嗰邊，我就入到個光嗰邊。好似如果你講咁樣，如果個阿爸叫佢唔叫佢走嘅話，我睇佢都係入咗去㗎。佢都係入嘅。係啊，正常人都識入。所以話入地獄嘅人係好多啊。係你啫，你冇 send 咁多俾我，唔想入啊。我希望啲可以嘗試感受下呢個機會睇到啦。冇咩嘢都係。你最多咪介紹阿啲揾嘢食，我梗係話介紹啲有食嘅地府。落地獄啦你！阿啲揾食，今日嚟到地獄啊！有機師河粉咧係幾唔錯嘅。好嘅，今日就講到咁多啦。今日就鬼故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鬼故嘅話，俾個 like 啊 ，subscribe 我哋啦。跟住記得啊，你哋有咩鬼故嘅，記得寫喺 comment 度俾我哋知道，或者係其他嘅故仔都得嘅，寫喺 comment 俾我知道，或者 email 俾我哋。